鋪路。咁我其實呢幾日咧都好忐忑嘅，咁因為咧有好多嘢咧，我翳住喺個心口嗰度咧，好想講，但係咧因為實在太多嘢啦，咁我又唔知點樣由何講起好。咁其實呢樣嘢咧就係關乎近排咁喺國際間啦，喺內地啦，喺香港咧，其實都有講到嘅一單新聞啦。呢單新聞就係內地嘅某一位小鮮肉啦，于先生咧，咁就話就話係自殺啦，咁但係其實好明顯咧就係被殺啦。咁就好快咧，即係即係人訛傳訛咁樣講啊吓，咁即係好多嘢係被證實嘅。咁咧就話好，即係第一時間咧，咁喺內地嘅呢個微博啊吓，或者係好多嘅 social media 嘅 platform 咧，咁就好快咁樣咧，即係關於呢件事嘅一啲明星嘅追悼啊，關於呢件事件嘅某一啲嘅爆料咁樣咧，就好快俾人刪除咁樣樣。咁咧其實一講到咧呢啲咁嘅事件咧而出現喺中國嘅時候咧，咁其實好多人咧第一時間嗰個 default 嘅 answer 咧就係中共乜乜乜，中共乜乜乜，咁咧就會直指咧呢一個領導人嘅咁樣。咁即係其實大家有呢個 default 嘅諗法咧係有原因啦。咁因為咧呢件事即係一發生咗之後咧，咁當地嘅警察咧，唔知嗰幾個警察喺邊一間派出所度走出嚟啦，咁咧好快咧就close 咗單 case， 話咧呢件事咧就唔涉及任何刑事嘅案件嚟嘅咁樣樣。咁於是乎咧，大家嗰個 default 嘅諗法咧就係咁樣樣啦。呢個都係正常嘅一個推測嚟嘅。咁咧因為呢件事咧，即係個俾人發現佢個屍體咧就係9月11號啦。咁去到而家咧，去到9月尾啦。咁件事咧就發酵啦，發酵得越嚟越大啦。咁去到而家呢個 moment 咧都有成2個幾禮拜啦。咁咧當中咧就有好多嘅不同嘅訛傳訛嘅言論啦。亦都咧有一啲少許嘅頻道咧有講翻咧，即係不斷嘅更新，即係呢單 case 嘅一啲嘅資料。咁其實呢件事咧，好多人咧就會覺得係中共點危害即係涉及娛樂圈點樣去危害呢啲嘅 artist 咁樣樣。咁其實咧，如果呢件案咧就係咁樣由呢一個角度出發嘅時候咧，咁就狹窄咗好多啦。因為咧總括嚟講下，即係暫時去到而家啦。咁其實咧，我哋都睇到啦，呢件事點解會被放得咁大咧？因為佢嗰個即係報道呢件事咧，咁其實咧翻譯嘅語言咧已經有好多噶啦。咁at least 啦，即係at least咧係有呢個英文嘅渠道啦，有呢個嘅日文嘅渠道啦，即係at least係有呢啲咁嘅渠道啦。咁而且咧BBC 咧亦都係作為佢嗰個頭條噶。咁就都有佢嗰個中文版啊，係啦。咁喺嗰個中文版本上面都有呢個咁嘅大頭條。咁嗱，同一時間咧喺呢件事上面咧，咁就有好多即係人傳訛嘅言論出現啦。咁俾我即係 witness 到咧，其實咧最大嘅聲音咧，即係呢個嘅不斷喺度將呢件事發酵，即係將好多人傳人嘅一啲即係冇證據嘅一啲嘅言論咧，咁其實最大嘅聲音發酵咧，其實係來自咧好多一啲嘅台灣媒體。咁呢啲嘅台灣媒體咧，就係喺移民咗嘅一啲嘅台灣媒體啊。咁而呢啲嘅channel 咧嘅主持人咧，其實好多咧都係嚟自咧某一個嘅宗教大集團嘅。咁呢個宗教大集團咧就係同好多輪係有關嘅。咁呢個嘅輪咧咁其實我哋香港人咧好多都會清楚啦。呢個嘅一個宗教團體咧，咁佢哋而家咧合法嘅地方咧就係喺國外嘅。即係譬如美國啊、加拿大啊呢啲咁嘅地方嘅。咁我頭先所講嘅呢啲嘅台灣媒體啦，即係或者係講國語嘅一啲頻道嘅媒體咧，咁佢哋嘅 organisation 咧，其實咧就係media 咧，即係 media 嘅 company 咧，大咩元啊？其實係同一個 organisation 嚟嘅。咁嗱，如果大家好想知道啊呢啲嘅主播嘅頻道咧，係
係咪真係同呢個嘅組織有關嘅話咧？咁其實大家咧，其實真係好容易，只要你有心查，同埋你肯花時間去睇嘅話咧，做呢個調查嘅話咧，咁你其實你喺網上面咧去抄呢個大咩園啦，或者係呢個咩輪工啦，其實咧你哋係會見到咧呢兩個團體咧佢嗰個背後資金咧係來自邊度嘅？咁當中咧就係來自好多呢啲NGO 啦，除咗 NGO 之外咧，咁其實咧都係某一部分嘅資金咧都係來自咧呢個嘅美國嘅，即係美國政府嗰邊嘅。咁唔信嘅話，咁大家自己查啦，係咯。咁如果因為好多人咧一聽到即係類似我呢啲咁嘅角度去睇呢件事嘅時候咧，咁好多時咧就會直指，咦，我係咪染共啊？我咪染紅咗啊？即係好多時咧，佢哋係即係被情緒牽制住自己嗰個思想嘅範圍啊。咁好多時咧好多嘢咧，佢哋自己冇調查過啦，冇去睇一啲嘅即係正反辯嘅一啲evidence 嘅時候咧，咁佢哋就會妄下咗一啲嘅判斷嘅。咁所以咧，好多時咧一發生啲咩人命傷亡啊，一啲嘅大冤案啊，好多時咧佢第一時間咧就會咧，即係呢啲咁嘅機構組織咧就會從中抽水嘅，咁咧就去即係引導民眾咧就會向咧佢哋想要有嘅一個 result 嗰方面咁樣去，即係影響人類嘅情緒啊，去達到佢哋嗰個目標啊。嗱，咁其實咧呢個嘅成個嘅operation 咧，即係去用一啲嘅 media 啦，用一啲嘅思想引導啦，而去影響人類嘅情緒咧，呢一個咧其實就係即係影子政府咧係研究咗好耐嘅一個人類嘅控制思想實驗嚟嘅。而家即係最 common 咧，最 popular 咧係可以用psyop 呢一個字咧去形容咧呢一啲咁嘅事件嘅。咁當然啦，佢哋入邊咧，即係因為呢個嘅，即係佢哋做呢啲嘅思想控制嘅實驗咧，實在利用咗太多人嘅活體咧去做呢個嘅實驗啦。咁而呢啲嘅不同嘅 project 咧，已經係有好多唔同嘅名噶啦。咁最出名就係呢個叫MK Ultra 啦。咁其實喺冷戰嘅時期咧，佢哋就已經係開始去研究啊，同埋開始去用噶啦。咁而去到而家咧，其實近排係有一個叫做乜鬼 MK 乜鬼嘅嗰個新嘅名，我唔記得咗。我揾到嘅話，我就擺喺個熒光幕度啦，咁大家自己去睇下啦，去抄下啦。咁但係咧，去 summarize 即係呢一個嘅，即係言語簡單化咧，呢啲咁嘅事件咧，就係叫做 psyop。咁其實咧呢個嘅 psyop 咧喺而家呢一個嘅時間咧，就係咧即係影子政府咧就係去發動佢哋個 full force 係去運用呢個嘅 psyop 咧，就去擾亂我哋人類咧揚升嘅能量啊。咁其實邊啲人咧就會中計咧？就係第一就係唔能夠獨立思考嘅人啦，好容易咧係受到視覺啦，或者係五感咧去影響自己嗰個思緒嘅一班人，即係可以咁講，呢啲人咧係最地球人嘅人類嚟嘅，係啦。咁所以咧佢哋就好容易咧係受到一啲外界嘅一啲所謂嘅官能上面嘅東西咧，就去影響咗佢嘅腦神經系統去思考嘅。所以咧其實咧喺呢段嘅時間咧，呢一群人咧就係佢哋 attack 嘅majority 啊。咁嗱又好可惜啦，其實喺地球上面咧又真係存在嘅人類咧，其實佔好大部分咧都係呢一啲人嚟嘅。咁嗱咁好彩啦，我哋咧就係即係我自己有身處喺香港啦。咁因為我哋香港咧喺2019年嘅時候咧，呢個嘅即係我哋全港嘅人咧都受到呢一個嘅修例事件影響啦，受到呢一個嘅 psyop 嘅洗禮，咁咧從而咧就令到我哋都算係大部分嘅香港人咧，就喺嗰個事件入邊咧就覺醒咗啦，咁就知道自己原來其實一直咧都係受到咧呢啲嘅影子政府咧係去控制我哋嗰個思維啊，或者我哋嗰個文化嘅認知啊。咁所以我哋過咗咧19年之後咧，咁其實咧可以咁講啦，其實大部分嘅香港人咧可以話係覺醒咗噶，咁係知道咧其實我哋即係除咗香港之外啦，其實成個世界係發生緊咩事啦。係啦，咁係啦，因為我哋喺呢段事件入邊，我哋都經歷咗好多嘅
即係因為嗰個嘅事件而影響到我哋好多嘅生活上面嘅好多嘅唔同關係嘅撕裂啦，咁然後係療癒啦，咁有啲嘅要分開都冇辦法啦，咁係啦，咁去到咧呢個嘅 moment 咧，呢個嘅 PSYOP 咧就發生喺我哋嘅內地啦，即係總言之係我哋一個華人社會啦，係進行緊呢一個嘅 massive attack。我好中意呢一個名 massive attack， 因為我好耐之前咧，我係好中意一隊嘅電子樂隊咧，佢哋就係用咗呢一個 title， 即係佢哋嗰個組合個名叫 massive attack。咁但係佢哋咧喺佢哋嗰個音樂入邊咧，佢係不斷咧係滲入咗一啲叫我哋覺醒嘅一啲嘅信息嘅。咁當然啦，睇得明嘅就明啦，睇唔明嘅咪當佢係啲音樂咯，咁樣樣係啦。咁呢一個嘅集體嘅 attack 咧，而家就係發生喺我哋呢個嘅華人社會入邊啊。咁於是乎咧，就喺嗱咁，其實咧PSYOP 咧嗰個定義咧就係佢哋係即係有組織性咁樣樣啦，係利用一啲嘅資訊啦 media 啦，咁就去製造一啲嘅 scenario 咧，咁就去影響佢哋嘅目標人群啦。咁係透過咧，其實佢哋係透過好多唔同嘅語言嘅。咁而咧呢一單嘅案咧，我哋真係可以好明顯係見到啦，于先生嘅死亡呢個案件咧，係好短時間之內咧就係廣傳到咧呢個 worldwide 噶啦。咁甚至乎咧而家係去到咧 New York 咧個 Times Square 咧係好似話係有出現佢嘅即係嗰啲叫咩聯署發聲啊咁樣樣嘅。咁所以咧即係要符合呢一個嘅 PSYOP 嘅條件咧，已經係符合晒噶啦。咁我哋又再睇啦。咁其實事件入邊咧，係即係關乎娛樂圈啦，即係當中包括呢個經紀嘅公司啦、娛樂公司啦、電視台啦，亦都係包括呢個social media 嘅，係啦。咁嗱，咁其實咧呢個 social media 咧，好快咁樣係將好多嘢咧，全部係刪掉咗啦，滅聲啦。咁其實好多人咧，即係嗰一紮嘅即係普通人類咧，去接收到嘅信息咧，就係哇呢個仲唔係政府滅聲咁樣樣，即係政府滅聲嘅一啲好明顯啦，係咪咁樣樣？嗱，但係其實咧，所有嘅 social media 嘅 platform 咧。嗱，我哋用一個冷靜嘅思維咁樣去睇啊，其實呢啲所有嘅 platform 咧，都係一啲私人機構嚟嘅。咁其實私人機構背後咧，就係有呢個莫大嘅財團啊嘛，係咪？咁所以其實咧，最大嗰個話事人咧，大財團嘅資金 support 嚟嘅噃。咁嗱，其實咧，所以咧，我哋去睇呢一單案件咧，或者去睇所有嘢啦，一牽涉到錢銀上面、利益上面咧，最終嗰句，我哋咧要 trace 嘅嗰個所有嘢嘅來源咧，即係首先係滅聲嘅來源咧，都係要睇金錢啊，到底邊個係最有利益嘅先咁樣樣，又去睇翻啦。嗱，呢個關於娛樂圈啦、藝人啦、經紀公司啦，或者係唱片公司啦。再係啦，電視台啦，其實大家都知㗎啦。咁我哋身為香港人，咁其實娛樂事業喺香港嗰個發展，咁其實比大陸早好多㗎嘛。咁我哋都明白啦。其實咧，藝人只不過係一個嘅生意工具嚟嘅啫。咁佢哋因為孭住好多嘅代言啦，咁好多廣告啦，會好多收入㗎嘛。咁其實真正落袋咧，最大嘅得益者咧，其實都係啲經紀公司啦，同埋即係佢哋或者係在背後嘅一啲。我哋睇唔到嘅人噶嘛，即係一啲背後嘅人啦，未必係一啲公眾人物啦。咁其實關乎到藝人咧，即係佢哋嗰個利益嗰個，即係嗰條鏈帶咧，其實係有好多嘢，大家係可以去追溯噶。咁係呢個俾錢嗰方啦，咁俾錢嗰方即係老細啦吓。咁老細俾錢，咁係要個藝人去 fulfill 佢一啲嘢噶嘛，係咪？咁好啦，嗱，我哋又作為香港人，我哋睇嘢咧，除咗睇中文之外，我哋大部分人其實都會有睇英文嘅新聞噶嘛，係咪？去到而家我就好多謝大家咧，去到而家都係有睇我呢個嘅頻道啦，因為其實都好難得嘅，咁因為大家又要對占星有興趣，咁又要對靈性有興趣，咁又要對陰謀論咧又有興趣，咁嘅話咧，咁啊其實我係好難得大家咧都係有共同呢啲嘅興趣嘅，即係如果大家係有研究咧呢一個陰謀論嘅話咧，咁其實都會知道啦，喺呢一個嘅隱形之手啊，深層政府咧，咁其實佢哋嗰個網絡咧係 worldwide 噶嘛，行事嘅手段咧係殘忍到咧你係想象唔到嘅。咁而呢一個嘅案件咧，亦都係好明顯係符合咗
有呢一個嘅深層政府嘅呢啲嘅 evidence 嘅。咁首先即係啦，咁同娛樂圈有關啦。咁我哋睇翻荷里活啦，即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啦。咁其實好多藝人咧就係都係去到咧想去 expose 一啲嘢嘅時候咧，咁佢就被殺掉啦。咁有啲就被吊頸啦，有啲係被打毒品致死啦，咁有啲係被掟落街啦。咁所以係好多層出不窮嘅。咁咧，內地好多嘅民眾咧，因為佢哋冇乜去研究呢啲咁嘅深層政府嘅嘢啦，即係雖然都有可能係好少數咯。咁所以咧，其實咧喺即係大陸嘅大部分嘅民眾咧，都係受到咧呢一個嘅情緒嘅 psyop 影響啦。咁不能夠咧就去作出一個正確嘅判斷咁樣樣，即係比較啦嚇，即係中立啲嘅方向咁樣去揾呢啲咁嘅線索啦。咁好啦。即係我哋喺荷里活入邊，我哋係見到影子政府係有呢啲咁嘅東西噶嘛。咁從而咧我哋又去諗翻呢一個Jeffrey Epstein 啦，咁即係呢一個嘅億萬富翁啦嚇，咁就喺佢嗰個性愛島上面咧係不斷喺度接生意啦，去睇啲政要啊，或者係有錢人啦嚇，去拐帶一啲未成年少女啦，係去作出呢啲嘅性交易咁樣。咁但係咧，其實咧當中咧Epstein 呢一個咧，只不過係冰山一角嘅啫。咁其實咧喺佢嗰個即係再背後咧，再 deep dive 入邊咧，咁其實咧係再有好多好恐怖嘅 operation 咧。咁其實咧就算係研究呢一個深層政府嘅人咧，都可能咧未必係畫得咁深嘅。咁因為咧再去到再 deep 嘅時候咧，其實呢一樣嘢係關乎咧呢個嘅人類活體實驗啊嘛。即係我哋之前咧都有講嘅，即係有講少少啦，就係關於咧喺呢一個嘅美國政府啦，或者係 CIA 啦呢啲嘅三次組織入邊咧，其實佢哋係不斷咧係做緊好多嘅唔同嘅實驗嘅。咁呢啲嘅實驗咧就係即係將人咧去變成咧呢一個嘅機械人啦，或者去製造一啲複製人啦，咁係去即係總言之，令到佢哋咧係可以咧係混淆視聽，即係令到呢個世界混淆視聽啦，將真嘅嘢就變成假嘅嘢咧，先至成為真嘅。咁所以咧係喺佢哋嗰個 operation 入邊咧，咁其實就係做緊好多呢啲咁嘅人體嘅器官買賣啊，手術啊。呢啲嘅 AI 嘅複製人嘅呢啲嘅實驗嘅。咁去到咧呢單嘅 case 咧，即係喺我哋呢個中國大陸嘅時候咧，咁咧就一次過咧就將呢啲所有咧世界上邊嘅黑暗咧，就喺于先生嘅呢一個案件上面咧就一嘢爆破出嚟啦。嗱，咁當然啦，而家咧所有嘢依然係調查當中嘅。咁好多民眾咧，我有發覺喺網上面好多留言嘅民眾咧，依然就係覺得呢啲嘢係天方夜譚，即係鬼扯啊，即係亂噏嘅。呢啲嘢係唔會同外資有關嘅啦，呢啲一定係中共政府噶啦。咁所以咧呢個咁嘅階段咧，因為而家個火星咧就落咗喺處女座嗰度啦。咁其實處女座咧，即係我講好多次，咁其實處女座咧就係地球嘅守護星座嚟噶嘛。咁所以咧而家嗰個火星喺處女座咧，就係咧喺嗰個大眾嘅地球人類上面嗰個思覺層面上面咧，即係嗰個思覺神經上面咧，就係作出緊呢一個嘅 attack 嘅。咁但係同一時間咧，就係呢個地球嘅揚升嗰個 processing 咧，因為處女座亦都係代表 processing 嘅，係一個消化嘅過程，即係將資料消化嘅過程。咁如果火星咧喺處女座嘅時間咧，咁就係咧。即係如果有能力咧，係將好多呢啲咁嘅資料咧，去消化咧，即係當中係包括一啲調查人員啦。咁咧，大家咧就係好需要咧呢啲嘅拎除咗人類情緒感覺嘅呢啲咁嘅五官刺激啊，即係或者係激動啊呢啲咁嘅情感咧，係要拎走咗呢啲咁嘅情感咧，而係去咧去消化呢啲咁嘅資料嘅。咁一路去 processing 啦。咁去到咧我哋10月嘅時候咧，當火星咧係進入呢一個嘅 Libra 嘅時候咧，即係係啦，進入呢一個天秤座嘅時候咧，即係13占星啊，進入天秤座嘅時候咧，火星咁咧呢一個嘅 justice 咧就會慢慢咧就會出現去移翻正噶。咁所以咧如果咧大家係有去。即係大家喺呢段時間咧，亦都有受到即係情緒有受到呢單案件影響嘅朋友咧，咁就好好去穩定自己嗰個
直覺力同埋獨立思考呢一啲嘅 energy 啊，咁咧就去從多角度咧去睇呢一件事。咁係啦，因為咧我哋嘅新嘅 finance 系統啦，同埋呢個社會系統咧，咁其實好快，因為係而家係好 critical 嘅 moment 啊，咁所以咧呢個嘅影子政府咧就會咧出盡佢哋嘅奶力咧去摧毀呢一個系統嘅發生，即係我哋嗰個 NASARA， 即係我哋呢個新地球嘅經濟系統嘅誕生，延遲我哋嗰個系統發生啦，即係我哋嗰個新系統嘅發生啦。咁所以咧有關嘅單位咧就成為佢哋嘅主要攻擊對象啊！即係我嘅推測就係咁樣樣啦。今年我哋嗰個即係土星啦，咁就喺雙魚座啦。咁所以而家聽緊我講嘢嘅朋友咧，咁就要去即係更加之咧係要啟動咧自己嗰個即係所謂叫做直覺力。咁其實直覺力另外一個名咧係叫做超意識嘅，即係代表係其實你喺另外一個嘅維度咧嘅你自己咧，其實係一早知道某一啲事件係邊啲係好，即係邊啲係真，邊啲係假咁樣樣嘅。咁即係其實如果大家咧即係去到呢度咧都有啲共鳴嘅話咧，咁就要好好去拿捏翻自己嗰個內在穩定嘅能量啦。咁其實我咧講呢一個 topic 嘅時候咧，我自己都有 struggle 嘅。咁因為咧一講到即係關於呢件案件咧，如果我發聲係同啲羊群嘅諗法係唔同嘅話咧，咁第一時間咧係可能會俾人攻擊嘅。即係所謂叫做 YouTuber 咧，咁即係要承擔呢啲咁嘅風險啊，俾人鬧嘅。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即係喺我自己個角度，咁其實我又唔係揾錢嘅，大家見到都冇乜人睇嘅，咁就知噶啦。咁其實我係即係想講，即係我自己由良心嗰度去出發咧，即係我覺得我應該要講嘅嘢，我就係要講咯。我唔講嘅話咧，咁我死不瞑目咯。大家唯一可以做嘅話，就係保持冷靜咯。係啦，因為你只要去捱過咧，我哋呢一個即係火星咧係好 harsh 嘅呢段嘅期間咧，咁係就正如我好耐之前咁就講啦。咁其實咧要進入呢個新地球嘅豐盛系統咧，係唯有一啲要達到內在和平嘅人啊嘛。咁係咯，所以而家就 processing 緊咯。咁邊啲人選擇要成為呢一個嘅內在和平嘅人咧？咁其實係唯有靠自己嘅咋。咁如果自己係呢個就係內修嘅功課咯，即係咯，就係咁樣樣。咁其實咧喺呢個嘅事件咧，亦都引發咗其實好多嘢，真係好想同大家 share 噶。咁有機會嘅話咧，咁我下次咧就同大家講一講關於呢一個嘅靈性啦、靈修啦，同埋呢個法輪功大紀元嘅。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